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長沙灣嘅 Carrie，今日同大家睇下 BP 嘅一個單位。咁單位一入嚟呢，就係一個長方形嘅客飯廳啦。咁轉過嚟左手邊呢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廚房呢係明火嘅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就係用趟門嘅設計，咁就更加慳地方。跟住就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就企缸嘅設計，咁同埋做咗好多儲物嘅空間嘅櫃啊咁樣嘅。我哋再望多次成個房。咁房嘅景觀呢，主要都係望山景咯，非常之開揚。咁啊，出露台睇下。呢邊呢就係擺咗洗衣機啦，景觀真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再睇多次個客飯廳。咁如果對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歡迎隨時聯絡我。拜拜。